間真係過得好快，周圍嘅商鋪全部事物都已經變晒，熟悉嘅環境開始變得陌生，就連食碗雲吞麵份量都幾咁周真。想買支玻璃裝嘅沙士汽水，士頭婆都話冇貨，唯有整杯齋啡，一個下午就咁度過。公交車又上調1蚊，錢真係好賺，通勤嘅開支又要同自己計到一筆，做住自己中意做嘅音樂，冇太多收入，又點同佢講詩和遠方？附近嘅外賣全部都食到厭晒，佢哋話夢想攞嚟賤賣，你嘅諗法真係變態。做人唔可以冇咗追求，職場嘅環境全部都係爭鬥，企錯邊就要等住呢份工，又準備炒魷。你問我點算，我點知點算？瞓喺屋企眼金金咁望住天花板。我懂這意思，時間如玻璃碎片，佢將我話説，得不到就會失去，現實會讓我心碎。這次我得不到佢，我只想唱多一次，哪怕這一次。踢翻兩嘴，專屬我嘅港版維他。諗起細個同班 friend 踎喺沙井蓋一齊玩卡，人與人之間原來都冇乜所謂真假，人哋睇唔上嘅嘢原來係童年傷疤。越來越開始感覺到年齡嘅焦慮，唔知點調節工作與屋企嘅焦距，奔波勞碌係我艱苦生活中嘅飄水，唯有焗住企直咬牙克服壓力恐懼。20出頭捱到都有咗幾條白髮，收工返歸攰到瞓着周身邋遢，下個月嘅租金水電帳單不斷擠壓，唯有靠酒精麻痹自己係唯一辦法。公司就係宮鬥劇嘅片場，權力鬥爭，道高一尺和魔高一丈，生殺大權掌握喺佢哋啲老細手上。工作之餘重點諗以後同邊個地久天長。我懂這意思，時間如玻璃碎片，佢將我話説。我懂這意思，時間如玻璃碎片，佢將我話説，得不到就會失去，現實會讓我心碎。這次我得不到佢，我只想唱多一次，哪怕這一次。